非常之好。咁我嘅問題咧係想問AK 嘅角即係輝仔咧喺套戲裏面係社會一個好被 marginalize 嘅人啦，但我覺得好有趣係個劇本一路去查，即係要去 uncover 緊嗰個行兇嘅人係邊個嘅時候咧，其實係查到佢，反而唔係查到阿希咁樣啦。我想問呢一個構思背後係點樣？佢到最後尾都係一個無名嘅人咯，因為你想？所以個問題係，咁我講一講。問題係點解會揾到你，揾唔到 AK？揾埋另外，即係揾埋佢哋兩個，而係淨係一路都係用輝仔去揾到佢。輝仔係有名，但係另外一個係冇名嘅人咁啊。即係你而家今時今日啊，啲文明社會啊、發達地方咧，我哋每個人都被記錄㗎。即係我哋一出世咧，大家就叫做係無一幸免地出生註冊處咧，就係即係有我哋嘅記錄啊。除非有人你唔去醫院去所謂生個小朋友出嚟喺屋企匿埋，我諗呢啲個案都可能有㗎嚇。但係就基本上就係咁咯。咁而阿輝仔咧，即係除咗呢個生死註冊處，我哋開始有個記錄，你登記身份證之後有記錄，佢仲多咗記錄就係有案底咁所以就會出咗嚟啦。咁同埋喺個戲嗰個角色嘅編排裏邊咧，阿輝仔就可以話基本上冇親人嘅。佢有個媽媽，佢對媽媽好好，個媽媽唔 care 佢，但係嗰個媽媽佢自己嗰個生存能力都太低啦，即係佢譬如佢阿譚同佢陪伴佢嘅時候，佢孭咗健康上身，已經係對個仔嘅最大嘅保護啊！佢少年時期即係保護唔到佢啦，同埋佢阿袁富華即係做嗰個爸爸咧，有一個咁嘅爸爸啦，咁所以咧喺阿輝仔嗰度咧就擺唔到一樣嘢落去，嗰樣嘢係咩咧？就係你有個親人走咗係冇人知道。咁就而二姐嗰度雖然家庭唔接受佢呢個性傾向，但係佢其實基本上都有個完整家庭啊嘛，而輝仔係完全冇咯。咁喺呢個電影度咧，其實冇一個劇中人，包括群眾演員即係故事冇人知道二姐已經去世，佢喺電影裏邊嗰個世界裏邊，佢只係一個失蹤人口嚟㗎。咁呢個我自己又覺得我唔識形容嗰種感覺即係即使劇本階段咧。即係我係好想帶出呢樣嘢，因為好多人我哋唔見咗佢即係有時即係你嘅慢慢長大年紀再大啲，你小學一個同學即係或者即係多年後冇見，呢個人其實仲在唔在世咧？你仲後生未必會咁啦即係我到嗰年紀，唔係講真嘅我到一年紀，即係有啲人唔使話20-30年、10年冇見即係仲喺唔喺度咧？你真係要去揾一揾嘅有時因為其實我哋見到戲入邊咧都有好多唔同嘅精彩鏡頭啦。我想問3位主演拍攝嘅時候，會唔會有啲鏡頭係特別印象深刻啊？多謝你個問題。我會話最深刻嗰場係隧道嗰場咯，因為我哋嗰一日咧就係拍咗酒吧打交嗰場先嘅，咁就已經大概拍到2點幾㗎啦。咁去到隧道嘅時候咧，我哋係着住冬季嘅衫啦，但係嗰陣時係7、8月，所以係好熱嘅。咁我哋其實仲有一場 delete 咗個場口，就係我同輝仔攞住啲刀去斬一啲幻想嘅人啦。咁我哋拍嗰場嘅時候，我哋就係咁跑嚟跑去，係咁跑嚟跑去，但係個隧道下面係冇乜氧氣㗎嘛，所以我哋就嗰日拍到就嚟虛脫咁樣，就再要互刮咧，其實都真係用真力咁樣打到對方度啦。所以去到最後，我哋就兩個塊面都腫晒咯。然後第2日拍床戲嘅時候，我哋就要敷冰啦，但係就好開心嘅呢次，同埋係導演係冇叫我哋真打㗎，係我哋自己自薦咁樣去打對方，因為我哋覺得咁樣會有挑戰。唔係現場即係真聲而家冇效果聲，我喺個 mon 度聽到啪聲我都即係佢哋呢個苦肉計嚟㗎，所以我唔好拍落去。唔係你真係唔忍心啪聲嘅。我最難忘其實都好多，不過最深刻應該係同阿科喺一個情趣酒店嗰度嗰場。咁係因為呢個師母前係未拍過呢呢種男嘅感覺啦。咁但係點知開頭都有啲緊張，但係後邊都發覺原來自己都算係一個專業嘅演員，咁所以都係好投入咯，係啦。咁阿科呢個對手又好好啦，咁所以佢真係又俾到嗰種
佢比較相對嚟講性格佢比較嗲啲嘅，咁佢做得好好，咁所以佢令我都好放鬆，可以同佢去再進一步發展。咁所以拍嗰陣時，我哋就再越嚟越多動作可以再前面啲咁樣，係啦。咁呢個係啦，我係啦，導演可以下次再多啲，我計劃下。我諗咧係啱啱你睇呢套戲最後 ending， 我同阿邊揸巴士個鏡頭，因為嗰個鏡頭其實係我哋第一日部戲第一日開工，第一個鏡頭嚟嘅，然後佢就係拍個 ending。我嗰時前一日收到第一日拍攝稿嘅時候，我喺屋企準備嘅時候，我心諗哇，既然第一日開工就要拍個 ending， 仲要一開始因為我真係我同阿邊個經驗都真係常前，我哋可能以前拍嘅時候好多時候都會導演安排，可能會順住去拍啊，令我哋可以投到個角色。咁今次我哋就所有都好多嘢都係調轉嚟做，所以嗰一日我對嗰一日嘅拍攝嗰個場口其實係好多迷茫，好多擔心嘅當日。但係我覺得就係正正住有嗰個迷茫，有嗰個擔心，都係好啱喺嗰陣時喺巴士度嘅嗰個狀態。我同阿邊都有講過，所以嗰日嗰個場口嘅嗰個氛圍，我自己係好深刻嘅。好，因為我哋時間有限，我哋最後兩條問題會唔會仲有啲？想講呢套電影真係好好睇嘅，多謝晒咁多位。咁我其實有條問題咧，就係我見到一開始嗰個有講話呢套戲係 inspired by 一個 true events 咧，可唔可以簡單分享下其實嗰個 true events 其實係乜嘢？簡單講就係即係喺武漢長江大橋發生過嘅一個爆炸案。咁而呢個案件咧能夠揾到嘅資料咧，其實就唔係太多嘅。咁而家個戲咧，其實只用咗嗰個框架，就喺香港拍啦。咁所以裏邊嘅素材就要轉換翻喺香港呢個環境、呢個語境之下發生嘅嘢，就擺落去咯。咁所以即係我個人對於字眼係執着嘅，咁所以我唔想話係改編咯，所以就係根據一個真實事件就左諗右諗之後就揀咗創作呢兩個字擺落去啦嚇。好，前面觀眾。首先好多謝呢套戲啦，我覺得感染力好大嘅，即係每一位主演都好有深刻嘅場口啦。喺身邊嘅離家出走之後，就即係同 AK 一齊即係解釋心痛嘅嗰個場面係好有感染力，我覺得係好正。跟住譚哥就其實基本上成場戲係帶到落嚟，我覺得超有，即係完全唔會有一刻係想離開個電影咁樣。AK 就十分之好好啊！首先喺個床戲之後嘅獨白啦，一開始我係對呢個對白係有啲陌生，好少喺電影會有呢種現場上咁，跟住出奇地好深刻嘅個畫面，同埋好有感染力。好多謝你哋呢套戲，係好多謝你上映到啦咁樣。咁如果問題我可能就其實有種感覺就係有啲